呢個時間對於香港整體嘅聲譽係影響好大嘅。咁所以大聯盟嘅出現咧，我覺得係時候嘅，能夠咧係將我哋聯起嚟1545人發起咧，我認為非常之龐大嘅網絡啦，大家去做一啲建設性嘅。我哋毀壞嘅、破壞嘅咧，實在太多啦。我以廚房走出嚟咧，理解到政府嘅運作，亦都喺商界裏面有一定嘅網絡。我哋認為係可以擔當呢方面一部分嘅一啲嘅角色嘅。見到個疫情對於個經濟都已經好大影響。當我哋需要透透氣，回復翻以前經濟嘅水平嘅時候，跟住呢一浪呢啲嘅社會事件，呢啲係人為嘅問題咧，對我哋嘅經濟係特別有影響嘅。有啲外國嘅公司咧，因為對香港一國兩制咧，對香港經濟發展有利嘅，但係咧，佢哋原本想嚟香港設立辦事處咧，最後都去咗新加坡。咁呢啲其實佢係睇翻香港嗰個嘅本身。那個環境是否穩定，社會裏面是否一個動盪的事件有發生。大聯盟是再出發，我認為再出發的話都要考慮我們的路向，我們都要想我們要將香港的形象再很正面地樣去塑造出來，是需要回去內地很多的省市和他們再繼續建立好一個良好的互信的經貿文化交流的關係。再下一步可以考慮在對外宣傳那裡將香港那個良好的一個文化和我們吸引營商的環境或者旅遊這些就去帶到去外國的。我覺得我要擴闊翻我哋嘅思維多些少。最近我幫緊三個廿幾歲嘅年青人，佢哋係跑車嘅發燒友嚟嘅。佢哋而家係創立緊一間新嘅公司，係用碳纖維去做一啲跑車，因為輕同埋佢係非常之結實咧，即係嗰個速度係快，電動嘅跑車。咁我就帶佢翻去呢個大灣區，考慮咧係設廠，將呢一個新嘅概念咧帶入裏邊，包括透過大灣區嗰個經濟嘅消費能力啦，去發展一啲嘅旅遊嘅項目。咁其實你能夠放眼遠些少咧，我哋嘅年青人係大部分人咧係有呢一啲嘅創意同埋創新嘅思維。其實一部分嘅年青人已經非常之積極，就住大灣區裏邊俾我哋嘅機遇開始去發展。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多啲人能夠諗呢樣嘢咧，即係唔使一個框架裏面去諗呢樣嘢。